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度每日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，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仲會講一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，影片上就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。我哋睇睇呢個道指嘅分析啦。首先啦，review 翻尋日道指分析先。尋日道指咁啊，我哋先睇一睇我哋3月份嘅睇法先。3月份呢，Garden就俾咗兩個重要位置俾大家嘅，就睇住兩個重要位置，判斷究竟佢喺樓上定樓下，咁我哋就會知道道指嘅方向係點樣走啦。上邊呢就係呢個位置44560，下邊呢就係呢個位置43290。咁只要道指呢喺3月份跌出43290樓下呢，我哋嘅方向呢就會向下睇啦。咁呢個就好清晰簡單去解釋咗俾大家聽啦。咁至於尋日啦，道指呢就已經喺43920樓下啦，基本上呢個月呢就一直都喺43920樓下，咁所以我哋嘅方向呢就會向下睇啦。咁所以都同大家講，暫時嚟講喺而家呢個短期裏邊啦，中短期裏邊啦，即係至少3月份裏邊啦，暫時冇任何價格走勢變動之前呢，我哋都唔好隨便去下邊做買啦。所有做買嘅動作全部都係反彈，咁呢個好清晰同大家講咗啦。咁所以尋日啦，我哋都希望能夠延續個方向向下走，就希望有冇揾下一啲高嘅地方做高沽啦。咁第一個位置啦，就睇下有冇機會呢，可以向翻上少少，因為尋日應該做影片嘅情況下呢，就跌出咗去43920樓下嘅。因為之前解釋過啦，暫時嚟講啦，道指呢，如果你月線圖睇嘅話呢，咁啊上面就塞咗喺45000，下邊就塞咗喺42000左右。咁呢個就係月線圖行咗1、2、3、4，行咗4個月噶啦。咁而家3月就係第5個月，係啦。咁至於日線圖嚟講呢，咁其實道指咧就塞咗喺43920咧，同埋下邊呢個位置43290，就行咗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行咗6日左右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去到43920呢個位置咧，就要壓多少少。一係佢就跌出43920樓下喺下邊嗰層做，一係咧佢就喺43920樓上可以回翻高少少，我哋先至喺上邊啲位置部署一啲沽出信號，先至向翻下。咁尋日咧就睇下有冇機會咧，如果係上翻上43920樓上咧，咁就等高嘅位置啦。咁上面就係43670啦，再上就係43920最後防線啦。咁如果佢上唔到43920樓上嘅，咁喺43920樓下呢，即係代表佢向下邊嗰層進發啦。咁我哋就喺下邊揾啲沽出信號就向下做啦。咁下邊呢，有個中途站啦，就係20350啦。再落呢，就係我哋嘅目標啦，42670啦。咁42670再落下邊呢，先至再向下睇。咁下邊就係42160左右啦。咁見到尋日道指呢，延續繼續向下推啦。咁亞洲市、歐洲市咧，基本上就冇上過43920、43290係啦，43290樓上冇上過，然之後咧就慢慢向下推，跟住有啲沽出信號啦。然之後美國市咧一開始咧就已經去到中途站43050啦，直接就衝咗我哋嘅目標啦，42670啦。曾經 overshoot 咗落去下邊嘅，最低就做過42344，跟住之後就又彈過上邊。43050又 hold 住咗，然之後又回翻落去下邊，咁收市就亞灣，但係喺42670附近收市左右啦。好，咁我哋嘅分析方向亦都係繼續準確啦。咁所以嚟緊道指可以點樣睇呢？講之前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 Garden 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記得睇完影片嘅 CLSS comment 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。咁喺度講一講啦，有啲朋友仔呢都問，Garden 平時用開啲咩平台 book 卡去 trade 到金融市場噶？咁有間 book 卡咧就叫做 Pepperstone，咁呢間 book 卡就Garden其中一間用嘅 book 卡去做呢個金融市場嘅，就用呢個 CFD 形式去 trade 嘅。咁啊當中就非常之多產品可以做啦，例如外匯啦、加密貨幣啦、指數啦、香港指數啊、道指、納指、標普，甚至乎黃金啊、銀啊、商品啊呢啲都可以做到嘅。咁大家如果係Garden嘅聽眾朋友呢，有兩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。第一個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啦，咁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啦。你做交易，佢就直接送錢落你戶口度，仲要第二日朝頭早即刻到帳，直接可以提款啦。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啦，甚至乎非常之快啦，同埋非常之多添。例如啦，你做一 lot 嘅外匯產品，咁啊加密貨幣啊、外匯啊、指數啊、恒生指數啊、道指、納指、標普啊、黃金全部適用啦。你做一 lot 嘅，佢就會直接送$1俾大家；你做50 lot 嘅，佢就送$50俾大家。咁就慢慢累積上面嘅，就每一日結算，每一日都會有嘅。咁所以呢個優惠咧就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快，甚至乎非常之多啦。第二個優惠，佢就可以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嘅 TradingView 嘅。咁搭配某啲條件啦，最高級別就可以去到1年嘅 Premium 級別嘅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啦，又係Garden聽眾朋友仔啦，咁就可以研究下呢間 book 卡適唔適合大家用。適合嘅咁就可以攞埋頭先所講嘅兩個優惠啦。咁如果有興趣點樣做呢？咁你睇Garden嘅 YouTube 影片啦，下邊咧有個影片資訊欄嘅，我就擺咗條 link 喺度啦，叫做Garden使用的平台 book 卡
只要你撳翻呢條 link 去開戶嘅話呢，佢就直接知道你係家庭聽眾朋友啦，就可以直接攞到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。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呢間 book 卡嘅用戶啦，用緊嘅啦，甚至乎可能以前開個戶口，跟住丟空咗一排冇用，而家想重新攞翻嚟繼續用，只要你係家庭聽眾朋友呢，都冇問題嘅，你就可能撳翻呢條 link Telegram 聯絡翻家庭，咁家庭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2個優惠啦。再一次多謝大家支持啦，希望大家睇完影片嘅記得 CLSS comment 留言點讚訂閱分享。好，咁講翻道指啦。咁今個禮拜啦就提咗大家係一啲重要數據周嚟嘅。咁今晚啦，星期三香港時間夜晚9:15啊，係啦，9:15有個小飛龍，然之後呢10:45有個 S&P Global Service PMI， 然之後呢11點鐘有個 ISM Non-Manufacturing PMI。咁呢3段時間裏邊啦，咁就大家要留意住9:3啦，同埋呢個11點鐘啦，呢2個數據就應該比較上重要少少啦，尤其是9:15飛龍數據係啦。咁同埋星期五啦，大飛龍啦，同埋呢個美國失業率啦，咁大家要留意一下啦。咁時間上我就知道啦。咁至於道指價格走勢點樣睇呢？好簡單。暫時嚟講啦，仍然都喺43920樓下，所以方向咧仍然都係向下嘅。咁我哋今日就睇下有冇機會部署一啲高估嘅地方可以做啦。咁第一個位置咧，當然睇下有冇機會去翻43920啦。如果佢上唔到咁高嘅，咁我就喺43050附近睇下有冇啲沽出信號做到嘅話咧，我都係向翻下走。咁下邊就係42670啦，再落嘅就係呢個位置42170啦。咁記得42170呢個位置咧，咁都係一個比較上重要少少嘅位置嚟嘅，咁家人都會睇重呢個位置嘅，大概42160-170附近呢個位置啦，係啦，咁到時就暫時咁樣睇住，暫時都唔咁隨便去做買住，係啦，咁大家清楚知道我哋嘅方向點樣，就算所有做買嘅動作彈上嚟嗰下，都係啲逆勢做法，所有做買嘅動作都係，咁記得啦。好，咁好快嚟睇睇個納指先。咁納指咧，先講翻我哋3月份嘅分析先啦。3月份都係2個位置嘅，上邊就係呢個位置22240，下邊就係呢個位置21870啦。如果道指喺3月份喺21870樓下做嘅話咧，咁我哋嘅方向咧就會向下睇啦。咁尋日啦，納指其實已經喺21870樓下啦，咁所以我哋咧個方向都係向下，咁所以我哋部署策略咧就係希望可以逢高去做沽啦。咁嘉能啦就俾咗幾個位置俾大家啦，咁20950呢個位置呢，只要尋日嘅話呢，呢啲地方就比較上高啦，我哋就喺20950樓下做，咁再落嘅話呢，就係20680係啦，20690呢啲位置，呢啲地方做到沽出信號嘅話，都會向下睇嘅，係啦，咁下邊嘅位置呢，咁就俾咗幾個大家做參考啦。第一個位置就係呢個20470啦，再落就係20340啦。如果再落下邊呢，咁尋日應該冇提過嘅，咁但係如果睇之前家庭分析嘅話咧，下邊都有個位置就係20080啦，係啦。咁尋日啦 S&P 咧，唔係呢個納指先啱，係啦。納指嘅話咧就亞洲市、歐洲市啦，其實都喺20470附近喺度跌落去下邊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美國市開始咧已經衝咗落下邊啦。咁下邊就係20080 hold 住咗，然之後就彈翻上邊。咁都係去翻20690呢啲位置停咗喺度。之後咧都係回翻落去下邊，就係20340啦。咁收市就大概收喺20480左右附近啦。咁見到咧納指咧，尋日咧就做咗啲 doji 嘅，係啦，即係做啲十字星啦。基本上就向落走，跟住向上走，跟住收市就收翻中間咁樣。咁其實咧，嘉能之前都講咗啦，20690呢個位置咧，嘉能都暫時嚟講都會睇重呢個位置嘅，即係好似樓層咁樣啦。3月份樓層就係21870啦，咁已經跌咗落去，好明顯啦。咁但係20690就係下邊嗰層嘅地板啦。咁其實而家暫時都係喺度 hold 住咗嘅。雖然佢走出咗去出邊，都幾百點㗎，但係其實佢見到收市其實都拗彎翻喺20690附近喺度做。咁所以呢個位置暫時嚟講呢，我都要壓略少少喺納指。你話納指係咪可以睇到好淡嘅話呢？暫時嚟講成功挑戰咗20690，跌咗喺樓下。比較上遠少少嘅位置呢，咁我先至會睇淡多少少。暫時嚟講，我純粹係3月份呢個方向咁樣睇嘅啫。咁所以呢，我哋要再慢慢去壓多少少啦。納指20690呢個位置，好，咁所以嚟緊今日納指點樣睇呢？嗱，今日嘅話呢，方向暫時嚟講都係延續向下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都唔會特別隨便去做買住啦。咁睇下今日啦。
有冇機會咧可以挨近翻20690呢啲位置啦，甚至乎20490呢啲位置做到一啲沽出信號嘅話咧，我都會嘗試向下做。係啦，咁下邊就係20080啦。如果再落下邊嘅話咧，有啲咩位置咧？我哋就會睇呢個位置啦，大概就係19950呢個位置。咁但係如果納指嘅話咧，今日上翻上去呢個位置咧，20690樓上咧，咁就暫停去做沽住，因為咧佢有機會可能會回翻上去20950。咁但係咧講咗啦，呢個月3月份，我哋喺2180樓下，方向向下，咁所以做買嘅動作咧就定為逆勢做法啦。咁我就唔特別去做啦，我寧願揾可能道指啊或者 S&P 啊嗰啲指數再去做啦。咁所以納指就暫時係咁，今日就比較上壓略少少，因為尋日做咗啲 Doji 附近喺20690，咁所以就去觀察下先納指。咁但係你話3月份嘅方向仍然都係 keep 住向淡住，只不過就會唔會去追沽，咁我就寧願佢高沽就為主啦。好，咁至於我哋好快嚟睇睇個 S&P 標普先。咁 S&P 標普咧，我哋先 review 翻我哋3月份嘅分析先啦，都係兩個位置，上邊就係呢個位置6145，下邊咧就係呢個位置6085。只要 S&P 3月份喺6085樓下嘅話咧，我哋嘅方向仍然都係向下啦。咁我哋就揾一啲高沽嘅機會啦。咁尋日啦，我哋咧就已經喺6085樓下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睇住有冇機會咧可以回翻高少少嘅位置就做高沽啦。咁第一個位置啦就係最頂就係呢個5978，再落咧就係呢個位置5937，然之後咧如果一直都上唔到呢個位置啦，5883呢個位置咧，咁我哋就喺5883樓下咧就揾啲沽出信號，都係向下睇嘅。咁下邊咧就係5803啦，如果5803再落嘅話咧就係5764呢個位置，咁再落就係5734呢個位置。咁 S&P 尋日咧就冇上到去呢個5883樓上啦，直接就已經 drop 咗落去下邊啦。美國市一開始就直接 drop 到落去下邊5734呢個位置，然之後咧彈翻上嚟就係 hold 住咗喺5858呢個位置，然之後咧就去翻大概拗彎收市都係5803呢位置左右啦。咁所以今日 S&P 咧仍然都係啦，我哋都係高沽為主啦。暫時嚟講個方向都未特別去變住，咁只不過啦，今日我就睇住啦，喺5883樓下，我都會嘗試揾啲高沽嘅機會嘅。咁如果跌翻落去5802咧，咁我就會下一層啦，就係5734啦。咁暫時 S&P 嚟講咧，咁尋日都解釋過啦，5803呢個位置咧，嘉能都係睇重呢個位置嘅。咁暫時都未跌出咗5803樓下住嘅。咁尋日咧都係做一支好長嘅 wick 啦，陰燭啦，咁但係都收翻上去5803，咁所以要追沽嘅話咧，我寧願等佢跌翻落5803樓下，我先至向下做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都係高沽為主啦。咁暫時嚟講啦 ，S&P 嘅分析都係咁樣啫，所以今日嘅話咧就唔需要太心急去追沽住，因為始終三大指數除咗道指、納指同 S&P 咧就喺下邊啲比較上關鍵少少嘅位置啦。因為3月份咧，如果你計上邊走落嚟咧，已經行咗一段路噶啦。咁同埋今個禮拜啦，有呢個美國非農就業數據啦，咁唔知會唔會令到市場反轉，所以我哋就慢慢有待觀察啦。所以暫時嚟講啦，咁都係短線操作為主啦，高沽啦，三大指數都係。咁有啲咩唔對路呢？我先避一避先，係啦。所有做買嘅動作全部都係逆勢，咁啊好清晰講咗俾大家聽啦。咁希望可以幫大家啦，同埋希望大家記得多多支持嘉頓呢個 channel 啦。記得睇完影片嘅 CLSS comment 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。如果想喺個市場上揾個老師能夠一對一去教你點樣做 trade 獲利，睇熟個市場，唔需要盲中中估下去做 trade，人更加容易去賺錢呢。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嘉頓啦，睇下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到大家啦。今日係咁多啦，之後再見。